所以咧，佢哋其實咧亦都係考慮過咧，就係、是、有呢啲嘅節目啦，咁樣所以咧，即係願意咧係離開。咁就嗰、那個佢哋嘅離開嘅安排咧，就同尋日嗰批應該係大致上一樣。個概念咧就同呢個八歲以下嘅朋友咧嗰個處理咧，應該係相似嘅。咁就係咧，佢哋去到呢個分流站度咧。據我了解啦，咁就大部分都係呢個係急救，咁佢哋係有一啲急救嘅即係證書啦。Could you please say a few words in English, please? Okay. Today we have some volunteer rescuer who are going to leave the campus. We have 7 of them. This is the second cohort and probably the last cohort. Last night, we have about 30 rescuer who choose to leave. And they will follow a simple procedure. I think the police will examine their identity documents and then, for example, take a picture to reduce a simple record, and then they will be able to leave. So I think because they are voluntary work, I think their contribution, what they have done a lot to help the people here. So this is a very important contribution. And they know that there will be other medical service provided by the Red Cross or St. John's and other people, even some of medical doctors and the Legislative Council who might come here occasionally might help. So I really appreciate the contribution. 用中文咧講多少少咧，頭先講到就係我非常感謝咧佢哋，包括陳朗嘅朋友咧，佢哋喺呢一個現場咧幫助好多嗰個需要嘅朋友，即係朋友。咁包括咧係受傷啦，包括咧有病人啦等等。咁即係呢個係非常之難得嘅一個幫助。So you have further questions? So once this cohort of Medicare volunteers are out. Does it mean all the medical volunteers are out from the campus? I think all volunteer medical helpers are out, as far as I know. There might be individuals that we don't know we are not sure. Mm-hmm. And do you have a handle on the numbers? How many protesters remain inside the campus? I'm sorry, I cannot provide even a rough figure, because campus is too big and it's difficult to ask about. I think you can see the number is pretty big, but I don't know how many there might be. Still one over 100. We do not have any. Thank you. Oh, you have a moment. Thank you. Thank you.
我頭先呢一個立法會議員葉建源咧，就同傳媒講翻啦，就係、是、大概而家現時校內咧嘅其餘嘅全數，佢就佢所知嘅急救員咧，今日咧都將會撤出理工大學噶啦，係啦，暫時一陣再有 update 嘅情況咧，就會再同大家跟進啦。大家可以見到啦，而家葉建源同而家在場嘅大概十位，即唔夠十位嘅急救員啦，就夠溝通緊啦，相信係準備係離開學校嘅。相信頭先因為葉議員咧就講嘢比較細聲，收音就係差啦。咁我復述翻俾大家聽啦。頭先就係講咧，即係呢一個葉建源議員咧就同在場嘅一啲即係剩餘嘅急救員，就佢所知嘅大概可能不足十個急救員啦，溝通過之後咧，就今日將會就撤離呢一個理工大學嘅校園嘅。我哋而家就尾随呢一个叶建源议员同埋数位嘅急救员咧，就慢慢步出咗呢一个理大嘅正门啦，呢、這、一个 A B core 中间一条楼梯啦。
咁其實昨日咧喺呢一個兩位立法會議員之下咧，其實已經有30位嘅急救員昨晚已經撤離咗呢一個理工大學噶啦。咁而家相信係仲有喺校內少量嘅急救員咧，仲係留喺學校。咁而家咧就喺呢個葉建源議員陪同之下，再次離開呢一個理工大學嘅。相信咧，頭先有一葉議員係身邊嘅女士咧，其實就係隨行嘅律師團嚟嘅。咪都六七個啊！咁剛才啦，而家喺防暴警察帶領之下咧，慢慢就而家步向緊呢一個相信係呢一個之前嘅一個俾一個其他在校人士自首嘅位置啦，咁而家應該有做一啲法律程序手續嘅。係咯，咁我再睇下我再打嘅話。係嗰邊帶卡車嗰邊。照現場記者觀察睇啦，咁其實同呢一個葉議員隨行咧，大概係有6位嘅六至七位嘅急救員。唔好意思啊，各位，因為現場嘅傳媒聯絡啦，咁而家協調之下咧，我哋要暫時離遠陰影啦。
相信啦，而家咧就防暴警察啦，就同而家即係跟住咧葉議員撤離嘅急救員啦，就查詢緊佢哋嘅身份證，同埋應該係索取緊一啲個人資料嘅。相信咧，而家個處理手法應該同琴日嗰三十個急救員咧就個情況相似嘅，應該就係有議員帶領之下咧就登記緊資料啦。咁實際警方點樣處理咧，就要等一陣先知道啦。早前啦，其實獨媒記者咧喺呢一個理工校內咧，其實咧已經有一啲急救員其實同過呢個記者溝通啦、傾偈啦。就其實據我所知，有呢一啲急救員入邊，其實有啲係醫生嚟嘅。咁其實佢哋係昨日走完大概大部分嘅急救員之後，剩低嘅最後嘅一小撮記者啦。咁頭先葉議員都講過就。據佢了解啦，而家暫時呢一批咧係校內嘅，應該係最後一批嘅急救員就跟隨佢一齊離開咗校園嘅。咁其實意味著咧，而家理工學大學入邊咧，其實嘅所剩低嘅急救員可能係接近即係冇嘅情況啦。咁而家相信咧，就係而家在場嘅防暴警員啦，就幫緊一啲。即係而家準備撤離嘅急救員進行緊搜身嘅工作啦。咁照記者觀察睇啦，其實而家有一啲急救員就已經除低咗佢隨行嘅一啲急救包啊，一啲隨身裝備嘅。而家我身處嘅位置咧，其實就係科學館徑啦，即係呢一個連接理工大學尖東天橋嘅橋底嘅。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呢一個傳媒，即係呢一個記者可以一換一入呢個理工大學嘅唯一嘅出入口啦。咁亦都係呢幾日咧，即係警方讓呢一個理工大學入邊。一啲即係可能係中學嘅校長帶一啲學生離開嘅一個主要通道嚟嘅。咁可以見到啦，前面咧一位急救員啦，應該係警員就詢問緊佢一啲資料嘅。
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啱啱入嚟觀眾可以留意就係，因為正前方咧著住一個淺藍色西裝褸嘅先生咧，就係葉建源議員，呢個立法會葉建源議員啦。咁佢剛才咧就同記者講啦，就佢今日咧就同呢一個學校最後嘅一批急救員啦，佢所知係最後一批急救員咧，就溝通過之後就同佢喺而家大概一個時分咧，就一同咁樣步出咗理工大學嘅校園，就準備離開理工大學嘅。咁相信咧，而家照葉議員所講啦，其實校內咧，其實就暫時已經所有嘅急救員已經係完全咁撤離咗啦。就就呢個記者觀察啦，其實校內咧仲有三個由呢個消防處派嘅急救員咧，其實仲係長住緊喺學校嘅。咁其實而家現時呢一批咧就係之前一直留守喺學校嘅一啲義務急救員啦。大家見到啦，其實而家現場嘅義務急救員已經除低曬佢哋嘅長裝備啦，接受緊呢一個警方嘅訊問啦。咁其實大概呢個15分鐘之前咧，其實呢一啲義務急救員係同呢一個葉建源議員咧就一同步出校園嘅，其實。葉建源議員咧就大概其實今晚嘅6點鐘左右已經係踏進咗呢一個學校入邊啦。其實相信咧今晚佢留喺學校咧，其實應該係同一啲留守嘅學生啦，同埋一啲即係義務急救員去商討呢一個撤離嘅安排嘅。咁而喺呢一個葉議員旁邊咧，相信就係一啲律師嘅團隊去協助今次呢一個撤離嘅工作嘅。咁其實今次撤離咧，相信咧就而家校內咧呢一個唯一嘅。呢、这、一個醫療支援咧，就變相就由呢一個消防處嘅急救員去處理啦。咁其實變相就義務急救員就已經全部撤退咗噶啦。大家見到啦，喺我哋鄰近，即係我哋記者少少嗰邊咧，其實嗰個急救員咧已經係俾呢一個警方咁進行一個仔細嘅搜查啦，就叫佢一個將佢反光衣嘅物件咧就例如佢將佢嘅袋咧就打開啦，就俾佢檢查到咧入邊有冇其他物件嘅。
就動物記者啦，就喺呢一個禮拜日嘅晚上啦，其實就根據呢個警方嘅指示咧，就由呢個 Y Corp 出口咧就離開啦。咁其實咧有好多急救員都聽從呢個呼籲啦，其實離開嘅時候咧就迅速俾呢一個警員就扣上咗呢一個索帶啦，就被逮捕嘅。咁有唔少咧，就包括呢個杏林在線嘅一啲醫護人員啦，其實咧都俾人告咗暴動罪嘅。咁相信今次點解昨晚呢一個嘅急救員離開嘅時候就冇俾呢一個警員拘捕咧，相信當中咧係有呢一個立法會議員嘅協助底下先可以撇除咗呢個風險嘅。咁就記者觀察所睇咧，其實而家嘅最後一批呢班急救員咧，其實數量都係唔多嘅，即係其實係唔夠十個噶。咁相信咧呢一批咧就係最後一批喺駐守喺校內嘅義務急救員嚟嘅。咁趁而家呢個空檔咧，就同大家可以交代翻啦。其實咧，而家現時咧，就警方仍然係封鎖咗呢一個理大附近一帶嘅主要嘅交通幹道啦，包括呢一個暢運道、康莊道同埋呢個紅水出入口附近嘅一啲出入口啦。其實就係防止一啲可能係呢一個理大入邊嘅一啲市民咧，就去逃離嘅。但係咧，只要市民咧願意投降咧，咁警方都表示咧可以和平咁樣去嚟，就到呢一度自首嘅。咁而傳媒安排又係點樣處理咧？其實咧警方就聲稱啦，就為咗呢一個人流管制啦，就希望咧就傳媒就配合佢哋嘅工作啦，就要一換一啦。其實當然呢樣嘢咧，其實嚴格嚟講係限制咗一啲我哋嘅採訪嘅空間嘅。咁記協咧今日嘅晏晝咧，其實都發咗聲明，就係關於呢幾日警方喺理大行動對於傳媒嘅採訪工作嘅影響嘅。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我哋讀媒嘅 page 啦，其實我哋都轉載咗個聲明嘅。咁相信就一啲急救員已經係完成咗搜身嘅工作啦，但係其實係進一步搜緊佢哋嘅急救包嘅。咁可以見到啦，其實警員係好仔細咁去檢查佢哋嘅急救包嘅，就係逐樣逐樣咁睇啦。之後見到佢哋係將可能係一啲生理鹽水啊，逐件逐件咁樣係拎出去一個袋外面嘅。樣一樣俾啲舊，樣一樣俾舊。咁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在場協助今次呢一個義務急救員離開咧，其實就係呢一個葉建源議員去幫手啦。咁其實佢就喺我哋而家鏡頭嘅右手邊啦。咁佢著住呢一個灰色嘅西裝褸啦。咁大家見到啦，鏡頭嘅即係入邊咧，其實警員咧其實已經係 keep 住用佢哋嘅 cam 咧，會錄住成個搜證過程嘅。
咁其實警方今次嘅理大嘅呢個行動咧，其實有唔少嘅拘捕者其實已經係準備提堂噶啦。咁可以見到咧，其實警方今次嘅行動咧，其實拘捕嘅人咧，其實都好快咁樣就已經交咗俾律政書去，律政司去處理啦。其實，大家可以留意一下我哋獨媒嘅 page 咧，我哋都有 keep 住做一啲法庭報導嘅。咁我哋入邊咧都有講唔少一啲拘捕者嘅，即係一啲可能保釋嘅條件啊，或者係。剛才的鏡頭其實就是有一位中學的校長在詢問這個在場的警員就前方是發生了什麼事的。其實這幾天自從這個葉建宇議員帶同了這個近百位的中學校長就到了這個理大裡面就跟一些在內的中學生就勸他們就一同離開啦。他們就承諾就是即跟警方就協商過啦，他們可以安全地離開，只需要即未滿18歲的在校的被困者呢，其實只要登記資料和被警員拍低一張照片，他們就可以離開。但是呢，中學校長會的鄧振強主席呢，其實他都說過就警方其實是會保留他追究的權利的，但是最重要呢，其實就希望這個學生可以盡快離開這個校園裡面，咁安全咁樣翻返去屋企嘅。咁其實期間咧，其實呢幾日咧，校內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一啲市民啦，就嘗試避開警方嘅防線啦，咁用唔同嘅方法離開啦。其實包括呢一個爬渠啦，同埋遊繩嘅，咁兩個途徑咧，其實都是極大的風險的。好像爬渠咁，其實渠入邊咧，其實可以知道就係入邊有很多沼氣啦。咁徒手爬渠入去，不但止咧，其實係即係要遇上呢一個有沼氣的風險之餘咧，咁渠身咧可能會有一啲可能異物啊，例如啲碎石啊，或者係一啲即係佢會有一啲即係潮漲嘅情況嘅，其實非常之危險的。但是網上流傳其實是有市民咧就係、是、用呢個方法離開咗嘅。咁今日獨媒記者咧，其實都有採訪過一位市民啦。咁其實佢就都有話，佢被困嘅時候咧，佢有嘗試過去爬佢離開啦，但其實係失敗咗嘅。咁大家都可以睇下嗰篇報導。咁其實而家現場觀察睇咧，其實已經搜證咗接近10分鐘嘅時間啦。咁其實警方咧都仲係 keep 住咁搜證緊嘅。咁剛才咧，其實晏晝大概呢一個5點左右啦，警方就喺呢一個科管徑嘅旁邊呢一個球場嘅位置咧，就其實舉辦過一次記者招待會嘅，就係講翻呢幾日嘅拘捕行動啦，同埋一啲市民咧就嘗試用各種方法去離開校園嘅。咁其實咧，大家可以留意到咧，其實警方咧都仲未係話有為呢一個驅趕行動畫一個死線啦，或者會唔會話有進一步行動嘅？暫時咧都係喺呢個場外咧，就要求話喺入邊嘅市民咧就可以投降啦，投降自首咁樣喺度出翻嚟嘅。咁好多各界嘅估計咧，其實校內咧其實剩餘嘅人咧就唔多嘅，可能係少於100名市民仲係留守喺入邊啦。大家見到啦，葉建源議員咧，其實就已經去到即近橋嘅位置啦。
咁其實咧，就相信係應該有一啲義務急救員咧係完成咗呢個搜證工作㗎啦。咁佢應該係進行緊下一步嘅程序啦。咁就我觀察所見啦，其實地面上咧係擺放咗好多急救嘅物資啦，例如一啲沖洗傷口嘅藥水啦，同埋應該係就記者所見咧，其實都有啲防毒面罩喺度嘅。其實即係代表咧，其實一啲義務急救員其實進入一啲即係可能示威現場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都要同樣咁面對，即係可能警方嘅催淚彈嘅驅趕啊，或者係一啲其他嘅驅趕示威者武器嘅。咁佢哋都有帶備一啲防具去避免自己咧，就喺呢一啲環境底下咧就受影響嘅。咁大家見到啦，其實在場有唔少警員都係 keep 住有蒙面嘅。咁其實咧，前幾日咧，即喺理大嘅校內咧，其實都傳出咗唔少一啲可能傷者眾多嘅消息啦，就有唔少嘅示威者啦，就相信係呢一個俾水炮車擊中之後咧，就成身濕曬啦。咁校內咧，其實有冇一啲即係可能一啲比較温暖嘅地方可以，即係俾你沖完涼之後可以休息啦？咁佢哋好快就患有低温症嘅。咁頭先一個就一個記者觀察啦，其實校內好多保暖氈係即係剩低咗擺咗喺地面嘅，咁相信其實係一啲可能係之前低温症嘅市民啦，咁其實用咗一啲保暖氈去包裹自己嘅身體嘅，但係咧隨住一個第一晚一個大量嘅義務急救員離開之後咧，其實校內咧其實曾經有一個情況就係呢個相對嚟講義務急救員嘅數量係唔足夠啦，同埋物資有呢個唔足夠嘅情況。所以呢幾日咧，即係就咁今日去睇啦，其實道媒記者咧就喺校內都其實逗留咗大概差唔多全日嘅時間啦，咁由朝頭早去到夜晚啦，其實一直都有唔少市民咧就向呢一個救護員求醫嘅，咁其實有大概十零個市民啦，其實都已經係經白車送院救治，離開咗呢個理大校園噶啦。咁琴日啦。就在這個兩位立法會議員的底下啦，其實已經有大概30名的義務急救員離開過了。咁佢哋離開之前就表示啦，其實而家校內咧嘅情況，佢哋已經盡了佢哋最大的責任，所以佢哋就可以現時就離開現場啦。咁但係咧就根據獨媒記者觀察啦，其實昨晚咧，其實我都喺呢度附近，
即係做呢個採訪啦，其實可以見到有好多義務急救員離開咗呢一個利達校園之後咧，其實情緒都係非常激動嘅。相信係因為呢一個校內情況係非常之惡劣啦，呢兩三日嚟講，即係有好多嘅一啲受傷嘅市民啦，冇辦法去得到一個適當嘅治療嘅。咁其實相信係因為有啲可能市民就擔心有呢個被捕或者係有啲法律風險啦，就拒絕話即係離開呢一個利達校園去一啲醫院去救治嘅。咁其實同時咧，今日咧其實好多嘅即係而家。教局咧，其實已經恢復翻一個中小學嘅翻學啦。咁其實咧，上星期去到昨日嚟講咧，就中小學都係 keep 住停課噶。咁其實點解咁樣就可以解釋到點解可以安全離開嘅市民入邊有一大部分數量嘅市民係一啲中學生嚟嘅。咁其實呢一個係可以解釋到點解佢哋會出現喺理大嘅校園啦。咁大家見到啦，其實因為成日搜證工作咧，其實已經超過咗15分鐘噶啦。咁其實咧就大致可以見到，其實警員咧對於他們的隨身物件已經是搜查完的了，還是有對他們有一些的查問啦。而今天呢就願意即離開的中學生都是有的。今天大概中午的時候啦，這個天主教這個副理主教這個夏志成呢，其實又再次入回學校啦，就是因為昨晚他跟這個袁天佑牧師呢就入去學校跟一些即學生繼續商討啦，說勸他們就盡快安全地離開啦。那其實今天就大中午的時候呢，其實就這個副理主教呢，他就入回夏主教夏副理主教呢就入回學校呢，就帶同了那位同學就一起離開的。那位同學呢就相信都是天主教徒來的。其實可以見到啦，其實校內呢即一些市民呢都有一些曾經都有一些可能說是遵從這個警方指示離開的念頭的。那當然就校內都還有少量的市民還夠留守啦。咁警方就冇明確咁樣去講佢哋進一步行動嘅，咁就唔知道警方下一步啦，會到底會係一個武力驅散嘅形式去驅趕理大入邊嘅市民啦，抑或係用一個咩嘅手法去處理餘下落嚟嘅理大嘅狀況啦。另外咧，其實晏晝啦，這個理大的校長滕錦光呢其實都入過學校啦，就接受這個記者的訪問啦。其實他就說到就希望這個校內無論是理大的學生抑或是市民都盡快離開的，因為他就認為這個校內的衛生或者是安全的問題都是一個幾大的問題，其實他都促請這個校內市民都盡快離開。但是呢就這個當記者就詢問到他一些可能校方這個校董向這個警察報警啊，即是要求警察入校啊，或者是這個滕錦光呢就在這個整個校園示威現場呢都未有現身，直至這個警方介入行動之後的這一兩日呢才開始現身呢，其實呢就引來了很多無論是學生啊市民的不滿的。其實相對來說呢，為什麼可以說有這麼多不滿呢，就是因為可能相對於上星期啦，上星期獨媒記者我呢其實都有在這個中大做採訪的，其實可以見到啦，中大的校方呢相對來說就比較主動的，很多時候都有親身去到現場去做一些
即係交涉啊，就好似呢個段崇智校長同埋呢一個副校長吳基培嘅。咁佢哋即係吳基培、吳樹培兩位副校都有陪同啦，咁向同警方交涉，去傾咗一啲條件，點樣警方撤離嘅。咁其實校方一直都冇話要求警方去進入校園啦。咁可以見到兩間學校嘅，即兩間大專院校嘅處理手法係有一個完全有一個完全相反嘅處理手法，大家可以見到。咁其實呢兩日啦，校董會即係理大嘅校董會，林大輝先生咧，其實多次進入校園去了解狀況嘅。咁相對而言咧，藤錦光校長咧，其實出現嘅次數其實相對嚟講，仲比呢一個校董會主席啊林大輝先生係少噶。咁大家見到啦，而家在場嘅急救員嘅地下原本擺放嘅一啲隨行嘅急救物資啦，其實已經係俾人移開咗啊！而家咧就係未清楚警方點樣進一步處理同埋佢哋嘅安排啦。咁相信咧，其實警方而家佢同嘅一啲義務急救員係講緊一啲説話嘅，但係咧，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又比較難去聽到啦。咁讀媒記者咧，其實尋日嘅早上咧就已經到達咗呢個佔中現場啦。其實已經喺觀察所得咧，其實好多嘅中學生離開嘅時候情緒都好激動嘅，即係當見到佢哋嘅家長嘅時候咧，都好深情咁擁抱嘅。相信咧，其實喺呢一個比即係同外界隔絕嘅校園入邊咧，其實佢哋對於即係外界啦，都有一種即係好希望可以翻翻去出面嘅諗法嘅，所以佢哋情緒都比較激動啦，同埋校內嘅情況都比較混亂嘅，所以好多消息都講話就係入邊嘅一啲市民啦，其實情緒都係不時有一啲即係不穩定啊，或者崩潰嘅狀況出現嘅。咁其實咧，可以同大家講翻一啲可能呢幾日傳媒嘅安排啦，即係警方對於傳媒入去呢一個理大校園嘅安排啦。咁其實先前咧就警察對於即係可能記者進入校園入邊咧嘅搜查咧，就唔會話做得好嚴密嘅。但係呢兩日咧，其實相對嚟講咧，佢哋嘅即係進行呢一個查問嘅工作係相對嚟講幅度係大咗好多嘅，即係每次可能無論係邊一間公司嘅記者都好啦，佢入到去咧，佢哋都會進行一個搜查佢哋隨行嘅背囊啊，無論係出或者入都係會做呢個動作嘅，可能係擔心記者會帶一啲可疑嘅物件入去校園，或者帶嚟一啲可疑物件離開校園嘅。另外咧，其實昨晚啦，其實都有新聞講到，就係有記者就被起訴啦，就係執咗一啲警方發射嘅催淚彈或者一啲橡膠子彈嘅彈殼而被起訴嘅。咁其實喺警方角度去睇啦，就係一啲催淚彈嘅彈殼同埋呢一個橡膠子彈嘅彈殼都係屬於呢個警方嘅財物嚟嘅，所以佢就點解佢會俾人控告啦？
咁大家見到啦，其實一啲外媒嘅記者就嘗試離開現場啦，咁佢哋都係要依靠去揾一啲在場嘅警察傳媒聯絡嘅同事先可以順利離開嘅。但係大家可以見到啦，其實警方對於現場嘅義務急救員嘅搜查工作已經係完成咗啦，但係暫時未有進一步嘅回應啊，進一步嘅動作嘅。咁其實昨晚咧同今晚相比啦，咁昨晚咧就有兩位立法會議員，分別係呢個陳佩賢同埋呢一個葉建源兩位議員，就陪同三十多位嘅急救員啦，就開咗一次嘅記者招待會，先自步出校園離開嘅。咁今日咧就相對嚟講咧就少啲急救員、義務急救員啦，就大概只係唔夠十人嘅。咁在場觀察睇到係應該大概有八位左右啊，七至八位嘅義務急救員今次離開嘅。咁頭先葉建源議員就聲向呢、這、一個、記者表示啦，呢一批咧相信係佢了，即係根據佢喺校園了解所得嘅最後一批留守喺校園嘅急救員嘅。咁現時而家校內咧，如果呢一批係最後一批嘅急救員嘅話咧，校內唯一可以進行一啲執行緊急治療啊、緊急支援，即係醫療支援嘅就剩翻呢個消防局嘅呢一個急救員啦。咁佢哋嘅救護員咧，其實佢留守咗喺呢一個學校入邊嘅，大概有三至四位左右嘅急救員啦，其實仲係留守喺校內駐守嘅長期。大家見到啦，咁在場嘅即係議員嘅一行人咧，其實都同緊一啲警方係有啲傾偈、有啲交涉嘅。咁就。記者觀察所睇啦，其實咧，而家理大附近一帶嘅警察咧，其實相對禮拜日同埋禮拜一呢兩日嚟講咧，好而家咧好似係在場嘅防務警察啦，就交翻呢一個身份證俾呢一個義務急救員嘅，咁就係問清佢哋攞齊嘢未啦，應該相信係就係、是。呢一批義務急救員就接受咗警方嘅檢查之後啦，咁就係可以離開嘅。咁而家咧已經有一位義務急救員咧就拎齊佢嘅隨身物品啦，就沿住個科學館徑嘅出入口咧就離開嘅。咁呢一個立法會議員葉建源咧，其實都 keep 住隨行嘅。咁同呢個在場嘅防務警察咧，應該係即有呢一個多謝嘅動作啦。
好啦，咁在場嘅所有義務急救員啦，接受呢個警方嘅調查之後咧，已經全數離開啦。咁大家見到啦，就全數嘅義務急救員咧就冇俾呢個警方拘捕嘅，就接受咗調查之後咧就已經可以離開啦。咁將頭先咧就係警方就已經交還翻一啲身份證明文件俾佢哋啦，但係佢哋而家就仲停留喺呢個科學館徑嘅呢個位置，相信就係同緊議員有進一步嘅溝通嘅。咁暫時咧，相信咧就所有嘅急救員已經係離開曬啦。咁頭先葉建源議員就講過，就係呢一批嘅急救員就相信效率最後一批嘅義務急救員咧，佢所了解。咁其實佢哋而家已經全數離開曬噶啦，咁就冇俾警方有任何嘅截停或者拘留嘅，全數就冇被拘捕就離開啦。好啦。咁而家讀媒嘅報道暫時就去到呢度啦。咁理大有再一步嘅新嘅進展咧，咁我哋讀媒咧都會為大家繼續跟進嘅。咁希望大家就繼續留意我哋直播啦，文字報道啦。如果大家想多多支持咧，就都可以捐款俾我哋嘅。好多謝大家啦，唔該曬。